佢最近啱啱查緊一個犯罪集團，班友想打劫一間珠寶工場。行出嚟啊！搶咗一批價值120萬嘅珠寶，佢哋一共有2支槍，行動非常迅速，有計劃嘅匪徒，唔係烏合之眾。同我刮高抽翻嚟。劉 Sir， 我哋喺走廊拉到佢，佢仲蓄意傷人添。我今晚唔想見到你。冇問題。快入嚟，盡快刮啲料翻嚟。我諗我班友就快喐手啦。呢4間金鋪就係班歹徒嘅目標。追班到裏面。我哋要捉賊，就一定要人贓並獲，先至可以將賊人繩之於法。見到服輸出嚟攞條命搏，預咗噶啦。走走啊！你話俾我聽，你唔係賊人啊！